大家好啊！呢段片主要係介紹翻泊位同掉頭嘅。我哋呢個叫 S 位啦。我哋一般咧就會將架車褪前，跟住過晒個水壺筒就褪後噶啦。記住我哋泊位之前打個左燈啦，跟住咧望完鏡先會開車喎。咁我哋而家準備，譬如我而家泊前面2號位，咁我哋將個車褪前啦。我哋一般褪到幾前咧？我哋望住左邊側鏡啦，開始。望住左邊側鏡咧，我哋望啲咩？就望住左邊個水壺筒啦。望住左邊個水壺筒咧，我哋可以見到車尾同車身。主要咧，我哋成架車係啦，成架車過晒咧個水壺筒咧就可以停車褪後泊位。跟住褪後之前咧，記住打左燈入翻 R 波啦。記住我哋而家開始望下後邊冇車，開始褪後啦。我哋一路及住後邊車窗啦，後邊車窗咧，你會一見到碌棍出現咗咧，我哋就即刻踩一踩停架車咧，就攞翻進左軚。跟住喐翻少少個車去扭軚啦。跟住咧，我哋玩切角。首先咧，我哋會見到車位右邊第一隻角先嘅。我哋望住右邊側鏡咯喎。開始咧，我哋慢慢咧會見到第一隻角啦。見到第一隻角之後咧，我哋準備會開始見到第二隻角。喺呢一刻咧，記住將架車收慢啲啦，盡量唔好過咗第二隻角啦。我哋慢慢咧會見到第二隻角。當你見到第二隻角嗰下咧，我哋又踩停架車，就開始扭軚。記住扭軚，鬆開個逼，喐翻少少個車啦。而家咧，我哋望翻右邊側鏡，車尾咧有個紅色點點嘅。咁你見到紅色點咧，掂到條泊車嗰條白色線咧，就可以扭進右軚噶啦。扭進右軚之後，好啦，我哋而家冇嘢做咯喎，而家就等架車直。咁點樣睇架車直唔直咧？我哋留意兩邊側鏡，兩邊側鏡咧就好明顯睇到個車身咧同泊車線啊，或者左邊個泊車個石壆個平衡噶啦。我哋見到平衡咗啦，兩邊平衡晒咧，我哋就準備咧攞翻直個轆。而家平衡咗啦，咁我哋攞翻直個轆啦，跟住就開始褪後。望翻後波鏡咯，我哋記住望後波鏡咧係望住條紅線掂到白線就停差唔多噶啦。唔好睇錯咗啊！唔好睇錯咗後邊嗰條白線係近我哋嗰條白線。好，而家到咗就可以準備到個停車，跟住手掣啦，跟住 P 波，咁就泊車就完成噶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泊完個車位之後咧，我哋會扭翻出去做個3手軚掉頭啦。首先咧，我哋會入個 D 波打右燈咧，望下鏡就開始將架車駛出去啦。記住駛出去之後，我哋望住左邊個水壺筒。咁大約我哋幾時回翻左軚咧？我哋左邊側鏡或者車頭過晒個水壺筒啦，過晒個水壺筒同埋過咗碌棍咧，就可以扭翻進左軚啦。而家我哋當你攞進左軚之後咧，我哋要等架車直。當架車直咗之後咧，我哋就開始咧慢慢回直個轆。架車直咗啦，我而家可以開始回翻直個轆啦。咁我哋回直個轆之後咧，我哋會將架車慢慢褪前啦。咁大約褪到去某一個位置咧，我哋會做個停車啦。咁跟住咧就開始準備做一個3手軚掉頭啦。首先我哋入翻個 D 波啦，打右燈。記住望下鏡先啊。望完鏡之後咧，我哋會做第一手軚，做個掉頭。好，第一手軚咧，我就會攞進右軚啦。而家開始啦，扭進右軚。記住車慢軚快啊！記住又唔好扭死軚喎。首先我哋望住右邊側門有個紅點嘅，當紅點咧接近泊車嗰條，接近個膊啦，接近黃色當係石壆啦，接近個膊就可以做個回軚動作。回直個轆之後咧，我哋慢慢褪前褪到橙色點咧，掂到個石壆就停車，就完成咗第一手軚啦。咁我哋開始褪後喎。首先我又入個 R 波打左燈啦。記住望下後邊有冇車有冇人啊。跟住開始褪後。記住車慢軚快啊！架車一褪後即刻扭進左軚啦。而家我哋扭進左軚之後，我哋望住前面，望住車頭咧，等車身成一直線，即係架車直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回直個轆噶啦。而家我哋望埋後邊個石壆，順便望埋前面直咗啦，我哋就開始回直個轆褪後咯喎。當我哋褪後嗰下咧，就望翻後波鏡啦。後波鏡我哋會見到白色嘅泵把嘅。當白色嘅泵把咧大約冚咗個石壆，慢慢會冚咗個石壆噶啦。白色泵把冚咗個石壆啦，就可以做個停車，跟住 D 波右燈就即刻做第3手軚咧。我哋扭翻出去咧，就完成咗個掉頭啦。記住掉頭咧，重點係一定要車慢軚快，同埋唔好扭死軚啊！即係架車喐少少都好。咁我哋而家就完成咗個掉頭，希望呢段片幫到大家。